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 零怪怪。喺呢條片裏邊呢，我就收集咗3則比較恐怖嘅故事或者係都市傳說啦，就希望介紹翻俾大家嘅。宗教設施奇妙嘅體驗，呢一個係我喺某個宗教設施裏邊留咗3個月所發生嘅故事。嗰個設施呢，就係以鋼筋起成嘅4層建築物。過去曾經發生過男性跳樓自殺嘅地方。因為我係住宿設施嘅管理人，成日都要留守喺設施裏邊嘅。而我嘅工作呢，最主要其實就係準備一啲餐點啊，或者煲熱水俾人沖涼咁樣，就好似守夜人咁樣嘅工作。由於係宗教設施嘅關係，所以喺裏邊其實住咗好多唔同病咗嘅人啦，亦都有好多各式各樣唔同問題嘅人。當然啦，亦都會有普通人喺裏邊住嘅。咁我聽聞呢，嗰一個自殺嘅人呢，其實都係唔係好想俾人知道，而且佢因為有精神病啦，咁就自己一個人生活好危險，同屋企人一齊生活嘅。佢係喺一個日頭嘅時候唔注意嘅空檔裏邊呢，就上咗4樓，就跳咗落嚟自殺死咗啦。講起嚟就凄慘，喺聽到一聲沉悶嘅曲殺嘅聲之後呢，呈現出非常悲壯嘅樣子，而且喺送醫嘅時候呢，一息尚存，但係之後就不治啦。即係話佢唔係即刻就可以得到解脫。我哋呢個團體用呢個住宿設施嘅時候，係發生咗呢件事嘅3年之後。當時呢，就約莫有10個人分別住喺左右2樓啦。咁就作為管理人，佢梗係最主要係打掃房間裏邊嘅部分啦。咁廁所呢，就係大家一齊分擔喺度清潔嘅，亦即係話大致上其實都係同旅館差唔多嘅工作內容，而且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精神修養，去令到我哋去穩重少少個人。咁日頭嘅時候呢，就好似學校咁樣嘅設施，而且亦都會接受一啲同宗教有關嘅教導啦。咁傍晚嘅時候呢，就係回復返喺普通嘅住宅設施咁樣，亦都會有呢個宗教所使用嘅樂器喺呢個設施入邊啦。日日都會有人喺度練習嘅。同白天相比，呢個夜晚嘅時間係比較自由，大家幾乎每一晚都會聚埋一齊飲返幾杯嘅。有一次，連呢個管理人都嚟參加呢個飲幾杯嘅聚會啦。咁守夜嘅時候呢，即係11點過後呢，就因為4樓有一間房仲開住燈，突然之間你就聽到啦，已經到咗熄燈時間啦，休息啦你哋。有咁嘅聲喺門外邊傳嚟啦。之後我哋當然即刻打電話返去問辦公室確認啦，就確認咗當日係冇人喺4樓嗰度住啦。即使聽到其他人講好似話有感覺到幽靈等等咁樣，但係其實呢一位管理人嘅體驗呢係最清最楚嘅。咁之後有一日啦，同我好熟嘅前輩，我而家稱佢為 K 大哥啦，我哋兩個喺度飲酒飲到好開心嘅時候，佢就突然之間講啦，佢話佢自己係有一個靈感嘅體質，佢話佢可以將嗰隻靈魂叫出嚟俾我哋睇。跟住佢講下講下呢，我哋就因為乘住醉意就一齊上咗4樓。之後我哋兩個人一齊入咗去，應該係跳樓自殺嗰個男性嘅房間。咁呢個 K 大哥呢，先係合掌，然後就嗌咗一聲咁樣，跟住突然之間佢個身就開始震，就開始所謂嘅降靈。咁其實 K 大哥係一個好中意搞笑嘅人，佢係覺得係一個好笑嘅嘢，所以可能先至會帶我上嚟玩。我對佢嘅所謂自己靈感好強呢樣嘢係基本上係完全唔相信。更何況啦，我哋帶住呢個酒意喺度用好玩嘅心態去做呢件事，唔通我哋今次會發生啲咩危險嘅事？我就咁樣喺度諗啦。唉，其實唔係嘅，喺某方面上邊，可能我都期待住有啲咩事真係會發生。咁嗰間房裏邊嘅床鋪呢，就分咗上下兩段，咁就放咗喺一個窗仔嘅隔離啦。咁嗰個窗仔呢，其實都仲掛住一個好細好細嘅窗簾。喺大小嚟睇，其實係
縱40cm，橫70cm 左右啦。咁喺半夜2點開始，直到差唔多朝頭早嘅時候，我都認為仲係咁樣嘅地方。而呢個完全唔變面色嘅 K 大哥呢，淨係一直係咁喺度震緊自己手。跟住我就好明顯覺得期待緊嘅嘢梗係冇發生啦。跟住我就搭佢膊頭，唉，果然啦，早就懷疑你係人㗎啦。但係你都幾有趣啊，其實成件事我都好漫不經心咁望住佢啦。跟住 K 大哥突然之間指住嗰個細窗仔嗰度，大嗌：喂，窗點啊？咁似乎係有啲咩好驚訝喺度指住啦。跟住窗簾自己喺度慢慢咁橫向移動。當然啦，除咗我哋兩個之外，間房係冇其他人，個窗亦都冇打開，所以係冇風，係個窗簾自己喺度喐。窗簾係好確實咁樣緩緩地向橫喺度喐緊，亦都係稍微咁拆咗喐咗一聲，但係冇過一排呢，就停咗啦。除此之外呢，就咩事都冇發生。天光之後呢，鎖咗門嘅我哋就咁樣返咗去房裏面瞓覺。我期待嘅事呢，好似咩都冇發生，所以我都只能夠就咁算數。有嘅即係有啲微妙嘅感覺，同埋到底嗰一個係咪咩靈異現象，我哋都冇辦法判斷。但係過咗幾年之後，呢位 K 大哥卻有咗精神病，一直喺度住院出院，反覆。同呢件事有冇關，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但係我必須要明白咁講嘅係，即係因為有趣而隨便去採取嘅行動，往往係會令到好唔好嘅事情發生。呢個就係我唯一體驗過嘅恐怖經驗。第二則故事喺廁所嘅窗戶嗰度，呢個係我小學生時期嘅故事，係喺小學圖書館廁所體驗到嘅奇怪體驗。當時呢，係放學之前嘅打掃時間啦。咁我嘅班級呢，其實就係負責打掃廁所嘅。咁喺呢個校舍嘅1樓，喺更加裏邊呢，有一間圖書館，裏邊嘅一個女廁。咁負責打掃女廁嘅學生呢，就有我啦，同埋其他2個人。其實就好似平時咁樣喺度講埋晒啲無謂嘢，跟住邊講邊清潔啦。咁喺掃除嘅時間就係完嘅時候呢，老師仲走過嚟睇下我哋有冇好好咁去打掃，就解散啦。喺睇住2個人將呢個打掃嘅用具放返去之後呢，我亦都將我手中嘅呢個拖把呢，就放咗入去用具嘅櫃嗰度啦。跟住最後就將個窗鎖上，而且我喺度 confirm 緊個 lock 係 lock 起咗嘅時候呢，突然之間敲咗2下，又有啲唔知咩敲住個玻璃窗。咁喺個窗下邊呢，我好勉強咁睇到有好似手一樣嘅膚色嘅嘢，但係因為係嗰一種無玻璃嘅原因啊，所以我根本就唔確定佢係咪手嚟。當時好血氣方剛嘅我，點都諗都冇可能嗰個係幽靈嚟，毫無畏懼，我就直接將嗰個窗打開咗。因為圖書館喺1樓嘅關係啦，我就喺度諗係邊個白痴同學喺度玩嘅惡作劇啦。然，我打開咗個窗嘅時候，望出去，乜人都唔喺嗰度。明明喺呢個窗發出敲打聲，直至到我打開嘅反應時間明明好短，就算佢要逃走或者黏埋，其實都冇乜可能。而且亦都聽唔到有啲咩人跑開嘅聲。呢個窗呢，高度大概係1.3米左右。喺頭先睇到嘅手形狀嘅位置呢，其實睇落呢就似係低年級嘅學生嘅所為。但係低年級嘅學生喺呢個時間應該一早就返晒屋企㗎啦。咁我嗰陣時呢就覺得，唉，可能係喺個窗下邊有人黏埋咗。跟住呢，我一爬去睇嘅時候呢，就發現根本就冇人喺度。而喺窗嘅另外一邊呢，雖然係有啲學生喺度，但係根本就冇可以用到嘅後門。但係因為係校舍形狀比較奇怪嘅關係啦，所以亦都係冇咩可以黏埋嘅死角。咁我就覺得好奇怪，就問一問啱啱仲喺呢個廁所洗手台仲未走嗰位同學啦，就問佢：喂，你有冇聽到啱啱有人敲玻璃啊？如果我記憶冇錯呢，佢其實係好大好大聲，其他嘅學生係喺廁所嘅平地嘅地方，即係同我唔係話爭好遠嘅距離啦。如果咁大嘅聲響呢，喺呢個空間係冇可能聽唔到。但係嗰個同學就同我講：我咩啊？我咩都冇聽到喎。我嗰陣時就喺度諗緊啦，唔通自己思覺失調，覺得好不可思議咁樣就將閂咗嘅窗閂埋啦。
然後我哋洗埋個手準備離開嘅時候，嘭嘭嘭嘭，比頭先更加激烈嘅窗戶敲打聲又出現啦。今次呢，好明顯咁樣睇到呢個窗戶嘅下方有手嘅形狀啦，咁我真係嬲啦。咁我呢，隔離嗰個同學都察覺到有呢個聲啦，咁我就講咗句：喂，邊個啊？好大聲喎，唔好玩啦！跟住我皺一皺眉頭，行過去，諗住打開個窗嘅時候呢，就喺度講：啱啱開始就有人喺度玩緊呢樣嘢，我真係要發脾氣嘅再玩。跟住開窗嘅時候呢，就直接講：好嘈啊！仆街！順勢望過去，果然窗嗰度係咩人都冇。而我個同學頭先睇到喺手上邊嘅喺玻璃上邊嘅手形狀都冇咗，覺得好不可思議。唉，頭先都係咁啊。其實，但係我打開窗嘅時候呢，冇大聲嗌，而係發現咩人都冇。咦？唔係有人匿埋喺嗰度咩？突然之間，同學講咗一句，大家就同我一齊爬上窗上邊喺度睇。結果喺窗嘅另外一邊都只係有乜都冇嘅校舍喺度。感覺得有啲唔對路嘅我哋呢，就因為唔想呢個班會時間遲到啦，所以就即刻跑返去教室嗰度。喺呢個洗手台嗰度洗咗手之後呢，就喺圖書館嗰度換咗圖書館用嘅鞋啦。就喺呢個閂上廁所門嘅時候，望咗一望個窗嘅位，就睇到有一團黑黑唔知係咩，好似人頭嘅物體，冇發出任何嘅聲音，停留咗喺嗰度。睇到嘅我哋全部瞬間毛管凍晒，好急忙咁樣跑返去教室入邊。第三則，窗戶上的人影。呢一個呢，係我喺一個熟人嗰度聽返嚟嘅故事嚟嘅。有位叫做 S 小姐嘅人呢，喺中學嘅時期呢，就已經係田徑部裏邊嘅成員，長跑啊、馬拉松啊同埋接力等等嘅項目都有參加過。聽聞雖然佢成績一直都唔係非常好啦，但係因為非常中意嘅緣故，出咗社會之後呢，亦都參加咗呢啲同好會。然而呢，喺結婚之後就生咗一場大病，喺幾年裏邊唔好話跑步啊，連運動都冇可能做到。好不容易恢復咗之後呢，先開始稍微慢慢咁樣去參加返。咁佢哋兩公婆喺結婚之後呢，其實就即刻買咗一棟房入住咗啦。然後呢，就聽聞嗰個房裏邊有一個好闊嘅停車場，所以呢，每次佢要去做運動之前呢，喺嗰度都會做呢個暖身操嘅。而喺嗰個停車場呢，可以好清楚咁睇到自己屋企裏邊房嘅窗啦。咁喺咁樣嘅生活持續咗大概1年之後嘅某一日，S 小姐呢就偶爾咁睇到自己屋企嘅窗裏邊呢，睇到一樣好驚訝嘅嘢啦。佢嗰間房嘅窗嗰度睇到人影，而 S 小姐每朝送咗丈夫出去返工之後呢，其實就將一切嘅家務呢打點好晒，先至會出發去做運動。因此呢，照常理嚟講，屋企應該係冇其他人喺度。咁佢就覺得唔會係有小偷入咗嚟想偷嘢嘛。S 小姐呢就好快咁樣跑返去屋企去打開門去檢查屋企所有嘢啦，但係就發現冇任何嘅異樣。但係佢確實啱啱喺嗰度睇到人影嘅喎。跟住佢就諗啦，會唔會係佢老公唔記得咗攞嘢，所以返咗嚟攞呢？咁喺嗰一晚，佢就問呢個啱啱工作完返到屋企嘅老公呢件事啦。然之後佢老公就同佢講：冇喎，我今日冇返嚟喎。啊，應該係對面嗰個公寓嘅人影透過光線反射先至會顯出嚟嘅啫。佢老公咁樣答咗之後呢， S 小姐呢就覺得其實都好有道理啊。跟住就冇理到啦。喺嗰一日嘅之後，每一日 S 小姐只要喺呢個停車場嗰度做伸展運動嘅時候呢，都會瞄一眼自己屋企嗰個窗。於是人影呢唔係每一日都會出現嘅，而係以幾日一次嘅方法喺同樣嘅位置嗰度出現。一直睇嘅話呢，就會突然之間消失唔見咗。好幾次睇到嘅時候呢，個影呢其實睇落就好似一個上咗年紀嘅婆婆咁樣。就正如 S 小姐嘅老公所講啦，喺嗰個窗嘅正好對住呢嘅閘盒，
住宅建築呢，就有一對比較年長嘅夫婦喺度居住，而 S 小姐亦都知道呢件事，因此呢，佢確認咗反射出嚟嘅係婆婆嘅影之後呢， S 小姐就比較安心啦。然而喺某個比較寒冷嘅冬天朝頭早，S 小姐知道咗嗰個影其實唔係單單嘅反射，一如往常咁樣見到人影啦。S 小姐回頭望一望，見到呢個年長夫婦居住嘅地方嘅窗其實係閂住。當佢確實咁知道唔係反射影像之後，嚇親嘅 S 小姐再度望向寢室嘅時候呢，佢就喺個窗嗰度好清楚咁見到老婆婆嘅表情啦。而嗰個姿態呢，就同佢死咗嘅嫲嫲一模一樣，非常溫柔，而且個表情係帶住微笑。S 小姐就心諗咩啊？原來係嫲嫲幽靈嘅話呢，咁佢就其實冇嘢好驚。對於嗰個姿態呢，唔再感到害怕，反而係感到一股安心嘅 S 小姐呢，對於一直以嚟見到嘅人影都只係苦笑咗一笑，然之後就一笑了之啦。喺呢度之後過咗幾十年，S 小姐都慢慢上咗年紀，因為老化嘅關係啦，佢就比佢老公更加令到佢行動不便，行唔到啦。咁佢就將一張凳放咗喺寢室嘅窗隔離。喺一日裏邊呢，有大半時間佢都係坐喺呢個凳上面度過。喺晚年嘅時候，S 小姐嘅妹妹呢就去拜訪佢，就問佢啦：睇唔睇到外邊嘅景色啊？而 S 小姐就答佢：睇唔到啊，但係我睇到以前嘅自己。據說嗰陣時仲講咗呢個咁樣嘅説話。嗰陣時候嘅我，淨係以為嗰個認知其實係我嘅嫲嫲，但係其實應該係而家嘅我啦。我同嫲嫲其實係非常相似。上咗年紀之後，成日都想自由咁去出邊睇東西。當我個病好返嘅時候，可以再出去行下嘅時候，真係好高興。反覆嚟睇嘅話，佢真係過咗一個非常好嘅人生。據說喺幾年之後，S 小姐就逝世咗啦。多謝大家收聽呢3則嘅靈異故事，我哋將會不定期咁更新唔同嘅靈異故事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